好啊，我把聲起身之後呢，就唔知點解變成咁啦。我老豆而家係未知道我把聲係咁嘅，我就決定換一個電話，然之後打電話俾佢，睇下佢認唔認得出嚟。我個手機呢度我有2個電話號碼，呢個電話號碼佢係唔知道呢個電話號碼嘅，我就開始打俾佢啦。唔聽電話，唔通係陌生電話佢就唔聽。喂，喂，係邊位？喂，你好啊。你邊位？你好啊，你係咪陳生啊？係啊，你邊位啊？想問下你得唔得閒啊？你邊度先？我喺呢度噶。冇嘢就收線啊！有嘢啊！你邊位？直接講。你得唔得閒啊？喂，陳生，喂，唔把我自己嘅號碼再打多次俾佢。喂，你而家估到我係邊個未啊？柒咗未啊？差啲爆粗啊！我啊！你聽下我把聲，我而家天籟之音啊！叫你平時冇咁夜瞓啦，我的媽呀！攞邊個電話打嚟嘅你啊？我咪換咗個電話號碼咯。我啱先差啲想爆粗，你知而家咁多詐騙電話，我想發鬧人噶啦。拜拜。真係服啦，大家知唔知道有咩辦法可以變聲啊？可以改多拉啲音啊？你有冇好啊？